大家好，歡迎收睇財經坦白講，我係 Arnold，我係 Cindy。咁今個禮拜呢個市場呢個焦點呢都係呢個特朗普上場，係啦，佢就職，終於就職啦。咁都呢個發布咗一系列嘅呢啲行政命令啦。但係我覺得呢，佢上台之前呢係做咗一件比較意外嘅事呢，就係佢發行自己嘅呢個 crypto 啦，係啦。咁唔單止佢自己發行喎，佢老婆都仲要發行一隻呢個 crypto 出嚟。咁呢就個市場梗係喺咁樣嘅時機下面，梗係有好多人去想投機啦，咁就去炒佢呢隻呢隻 crypto 啦。咁炒上去呢，就應該係升咗差唔多400倍嘅，係啦。咁而家咧又跌翻落嚟。咁我覺得咁樣做咧，其實係有啲離譜嘅，因為佢作為一個政府，即係officially 代表呢個美國政府嘅一個公眾人物，係啊，最高領導人，跟住佢做一啲咁樣好明顯係撈錢圈錢嘅動作咧，我覺得係有啲離譜嘅。咁不如我哋講下佢點樣圈錢啦。咁咧呢一個Trump 嘅 official Trump 嘅呢個幣咧，咁其實佢咧總發行量咧應該係10億左右嘅。咁咧佢而家咧喺市場裏面流動咧大概係2億啦。咁即係講緊咧，其實仲有8億咧係喺自己 Trump 嘅家族手上面啦，唔同嘅公司上面啦。咁佢哋就 plan 咧就話我哋3年咧就會慢慢將呢10億就推晒出嚟㗎啦。咁因為其實佢推出嚟嗰陣，可能都係可能講緊，即係由 record 開始啦，可能係由0點幾美金炒到可能7蚊美金，然後咧最高嘅時候咧，可能係炒到去呢個70幾蚊、80蚊咁樣嘅時候。咁其實某程度上咧，佢哋係無本生利啊呢件事上面，即係你講緊咧，例如你即係可能你股票上市，你都可能有啲 product 推出嚟啊，你都要做一個報表啊等等嘅嘢啦。起碼有間公司係啦，你有 product 啦咁樣，啦咁咧咁你做 product 你都要有啲成本投入噶嘛。可能你整無人機，你都有個工廠咁樣，咁你都要養一批工人嘅。咁呢度冇噶，佢咧就純粹就係攞自己作為嚟緊，即係佢已經準備要成為總統呢一件事，其實某程度上係，即係我覺得佢同 crypto 嗰個性質都好似，因為其實好多 crypto 都係咁樣去玩嘅，咁甚至就好多人會喺中間就損手爛腳啦。咁但係咧佢就因為佢始終真係美國總統，咁好多人就因為呢樣嘢覺得呢個係一個可能係一個投資機會又好啦，咁就變咗即係你會見到Bitcoin 喺特朗普呢個幣一推出嘅時候咧，其實就跌咗5%啊6%咁樣嘅，因為我諗好多資金咧係由Bitcoin 嗰邊，即係本身可能玩開 crypto 嘅人，因為對呢啲消息會敏感好多噶嘛，咁可能就係呢個有得玩喎，咁佢可能就即刻入咗去啦。咁甚至咧，我會覺得因為始終特朗普佢呢樣嘢，即係你準備要 launch 一個幣出去咧，你都唔係話我琴日諗完今日就可以 launch 噶嘛。咁我諗佢本身之前佢嘅團隊都會有呢個 planning 啦，咁佢可能都會同下佢啲大戶朋友講下就係我嚟緊可能會出呢個喎，幾時會出喎咁樣。咁其實可能佢啲大戶 friend 咧已經準備好晒錢㗎啦，即係已經即係準備入市咁樣嘅。咁有好多嗰啲crypto 嗰啲統計咧都有見到，可能即係呢一個幣嘅嗰個交易咧，即係可能第一次買呢個幣咧，咁通常可能你見嗰啲幣咧，你唔係好熟咧，你唔會即刻掉好多錢落去㗎嘛。咁但係呢個幣咧就唔同嘅，第一次入手嗰個即係可能一掉入去，可能係講緊100萬美金咁樣掉落去買呢個幣咁樣嘅，所以我覺得呢件事都真係，係即係我覺得唔同角度睇啦，佢可能真係對於好多散戶嚟講，佢可能真係可以係一個好割韭菜圈錢嘅一個行動咯。係啊，如你所講，啲大戶一早準備好啦，同埋佢而家係持有80%嘅呢個本都未攞出嚟。個價已經炒咗上去啦，慢慢沽，佢每沽即係每沽少少都係賺嘅，賺嘅。
同埋佢呢一隻幣咧，唔係好似 Bitcoin 嗰啲係可以掘礦啊嗰啲嘢，因為 Bitcoin 一開始係都係即係起碼係公平嘅，即係你可以通過掘礦，即係有啲限制嘅。咁呢個完全係佢自己做莊喎，跟住就咁炒上去喎，完全冇一啲嘅即係掘礦嘅方法去攞啦。咁就令到即係其實佢純粹係用少少電，就係佢嘅成本，跟住佢就撈錢啦，係啦。我覺得咧，佢出呢個幣咧，即係之前咧都有，即係佢喺19年嗰陣都講過咧，就係話佢當選總統咧，令到佢個身家少咗10億嘅。咁咧，我唔知咧佢係咪為咗即係我終於第2次做總統啦，即係可能係中間攞翻佢本身冇咗嗰啲身家，甚至可能就圈更加多嘅錢咁樣咯。我覺得咧咁樣即係第一點睇啦。咁如果係特朗普支持者，咁佢可能真係想支持佢嘅，但係如果佢蝕咗嘅時候咧，佢會唔會真係我多謝你啊？咁我投資咗你呢個特朗普幣，跟住我蝕到身家冇晒，咁我係會唔會繼續支持你咧？咁我唔知佢點樣，即係作為一個總統嚟講，做一啲咁樣嘢好唔謹慎咯，同埋就個觀感即係對大家個觀感係比較差嘅，因為就你上台你都未就職，你就做咗一啲咁樣圈錢嘅嘢，咁你呢4年做總統係咪即係都為咗自己嘅 business，定係為咗做？即係為美國政府為美國人做事咧，咁係即係佢第一樣嘢已經做咗一個照顧自己嘅幫自己賺錢嘅嘢，咁就其實好離譜啊！我自己覺得好離譜啊！我嘅角度咧，我覺得佢都離譜嘅，咁但係因為佢始終佢係生意佬嚟噶嘛，即係我覺得佢覺得有錢賺嘅地方，其實佢都唔介意做呢啲嘢去賺錢嘅，即係好似佢即係一啦，特朗普其實佢唔需要再爭取連任噶啦嘛。其實某程度上，佢呢4年其實佢玩咗佢咧，其實都係冇問題嘅。咁其實就會變咗，即係佢又唔使爭取連任，又唔使諗話個黨會點樣嘅話，其實佢真係叫做可以做咩都得啦。咁另外咧，其實呢樣嘢我覺得喺佢即係佢喺競選嗰陣咧，佢一路都係好支持呢個加密貨幣嘅嗰個市場嘅推進噶嘛。咁我覺得咧，佢咁樣做咧，雖然即係你話圈錢上面，我覺得未必好正確啦。咁但係某程度上咧，我諗佢係為即係美國喺加密貨幣呢個領域上面去叫做加深中間嘅領導地位咧，其實我諗係有啲幫助嘅，係啦。你可以咁樣講，即係佢做咗咁樣嘅嘢，好似佢係支持緊呢個 crypto。但係好多 crypto 嘅大佬唔係咁樣睇嘅，即係佢哋覺得咧，你損害咗呢個行業嘅聲譽。即係好似 Bitcoin 好不容易。以前大家都覺得冇乜價值啊，都係純粹一個價炒一炒去嘅啫。咁而家好不容易有啲大家開始認同啦，有期貨啦，有 ETF 啦。咁而家你咁樣做嘅話，係咪好多人都可以咁樣做咧？即係是但一個人有啲名氣咁，我要發行一個幣啊，咁樣就炒，咁就積咗好多泡沫喺呢個圈子入邊。咁可能有一日呢個遊戲即係始終你好多人即係後面入去嗰啲人都會輸噶嘛。咁輸嗰啲人就會累積咗好多怨氣咯。咁到時崩潰嘅時候 ，Bitcoin 都會受牽連嘅。所以我覺得即係加密貨幣呢樣嘢，其實即係由第一日佢推出嚟開始，其實都係危險噶啦。即係無論即係我哋講 Bitcoin，佢每日
嘅嗰個市場波動係講緊可能10幾個 percent，甚至有啲時候係即係大起大落咁樣嘅。咁即係一啦，真係你唔好掉身家落去啦。如果你真係要掉身家落去，你可能真係要去理解佢呢個係點樣玩嘅。咁可能好多散戶，如果你見到Trump 佢出咗個幣，咁就係恃住佢係總統呢一個 brand 咁樣去即係圈錢咁樣啦。其實就係要有一個即係其實都係要不斷去自己去學習咯。我會覺得就係即係佢呢個行為其實某程度上佢就係明顯可能係會割韭菜㗎啦，明顯就係佢會圈完錢之後佢自己放晒之後，其實即係啲幣已經唔喺佢手上面㗎啦嘛。其實佢都唔需要為呢樣嘢負責任㗎啦，某程度上咁。即係要真係負責任嘅，都係自己投資者自己去判斷咯。咁可能我會覺得短期內你話可唔可以炒呢個？咁梗係可以炒啦。佢仲有8億喺自己袋度，咁佢始終佢都要炒高個價，然後再放翻出去。咁我覺得就係睇即係自己有冇一個即係有冇一個 knowledge 去即係如果可以好似佢哋咁樣，我跟住呢個價上去我就放嘅。咁當然可以入邊賺好多啦。但係如果唔係嘅，咁當然就唔好掂好啲嘅。我覺得。最後講少少啦，即係其實佢之前一路表態係支持呢個加密貨幣嘅，但係其實喺佢第一日講咗咁多嘅呢個政策，同埋佢就職嘅演說入邊係一啲都冇提過，我點樣去做呢個crypto 嘅呢個行業，點樣去加強監管，點樣去做一啲即係政府會唔會儲一啲Bitcoin 做嘅呢個國家儲備？國家儲備一個字都冇提過。咁呢個咧係令到嗰啲業界嗰啲人係有啲失望嘅。反而咧佢就為咗自己去撈錢去發行一個幣。咁我諗都係一定會有人不滿佢噶啦，咁樣佢咁樣做係啦。所以點睇咧？之後我覺得可能買金仲穩陣啲，因為如果佢帶壞咗呢個風氣嘅話咧，其實會令到呢個加密貨幣呢個圈子咧就比較個炒作嗰啲炒風好勁，咁個風險都會放大咗好多。所以我哋睇到其實個金價都有啲升嘅，咁我諗係一啲大嘅機構睇到不如我買啲 Bitcoin 買啲金啦，係啦，即係你好似搞到個市場咁樣玩嘅喎，係啊，所以大家穩陣啲咧，可以考慮下金，係啦。如果進取啲咧，就可以考慮下其他加密貨幣，都係 Bitcoin 呢啲會比較大型啲，比較穩陣啲，唔會俾啲莊家炒起。同埋要關注佢之後會唔會真係有啲政策係真係關於呢個 crypto 嘅，不過目前冇提過，係啦，冇提過，所以後續個市點樣行都要睇翻佢個具體有冇啲新嘅政策推出。好，時間差唔多啦，咁今次嘅分享就到呢度。唔知大家對呢個特朗普發行呢個自己嘅 crypto 有啲咩睇法呢？都歡迎大家留言評論嘅。咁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拜拜。